喺香港食一件要70蚊，喺東京旗艦店唔使180蚊就可以全場任食，唔止蛋糕，連馬卡龍同雪糕都係任叫任食。到底食幾多件先至回本啊？呢一度極難訂位，冇預約絕對入唔到。今日我哋直擊呢間百年老店，挑戰70分鐘最多可以食到幾多件，最尾竟然仲有彩蛋，記得要睇到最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， 我係 Tola， 我哋今日食大籮柚放題喎。哇，你唔好亂講嘢喎，我哋呢個台啊，好多小朋友睇咁噶。嗱，我哋今日會去呢間貴婦級法國甜品店啊。佢嘅法文正式發音咧叫做 Dalohayou， 跟我講一次啊。Dalohayou， 冇錯啦。嗱，呢一間鋪咧喺香港都有分店嘅喎，一件餅啊要賣成70蚊㗎。我哋今日咧唔使200蚊啊，就有得食蛋糕放題啊，仲有呢個麥卡龍食嘅噃。係啊，咁我快啲行啦，食呢個貴婦級嘅大籮柚啦。行きましょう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貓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。呢一間 Dalohayou 咧喺東京都好多分店嘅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一間咧係佢嘅總店啊，位於呢個自由之丘啊。嗱，知道嘅朋友啊，你就肯定知道噶啦；唔知道嘅朋友啊，聽我介紹完你都會知道啊。自由之丘咧係東京嘅甜品集中地啊。嗱，一出車站呢度已經有一間蛋糕店啦，跟住呢度斜對面咧又見到一間 Miami Garden 啦，跟住有 cafe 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日會去嘅目的地啊。Dalohayou 啦。跟住隔離就係 Am-Donut 喎，哇！呢一個區啊，真係做甜品啊，競爭非常之大。如果你中意食甜品啊，一定要記住呢個自由之丘呢個地方啦。Dalohayou 呢一間位於自由之丘嘅總店咧，有2層樓嘅，樓下呢一層咧就係賣蛋糕嘅，咁樓上咧2樓咧就係 cafe 嚟嘅，咁樣上去可以堂食啦。門口啊，睇下櫥窗嗰啲蛋糕啊，放喺度咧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嗱，唔講唔知啊，我哋咧其實2個星期前啊已經訂咗位噶啦。因為呢度咧太受歡迎啊，通常咧都要提前半個月啊至3個星期先訂到位嘅喎。上到嚟2樓坐喺度之後咧，就會有一份規矩放喺台面啦。咁就話俾你聽，呢度咧除咗蛋糕之外咧，仲有麥卡龍啦，有雪糕啦。有呢個雪巴啦，同埋嘢飲咧都係任飲任食嘅，咁啊70分鐘，60分鐘咧就 last order 嘅。咁每次咧每人咧可以2件蛋糕嘅。出邊咧有個蛋糕櫃啊，裡面有6款蛋糕啦，同埋有麥卡龍啦，唔同口味嘅。跟住咧仲有一款係好甜嘅提子麵包。咁啊頭先咧我哋已經出去排隊攞咗啦。見到佢呢啲擺盤咧，同埋啲蛋糕啊，嗰個裝嗰個膠托咧都係好靚金色嘅，係真係好貴婦咯，好貴族嘅感覺咯，即係唔同之前我哋食嘅沙多呢隻啊，或者係不二家咁樣咧，就好平民啊，係嘛？咁同埋呢度咧就寫住佢嘅 logo 啦，我咧就嗌咗一個士多啤梨心形嘅蛋糕啦，同埋呢度嘅招牌蛋糕啊 Opera， 跟住有2隻唔同口味嘅麥卡龍啦，有呢個焦糖味嘅，同埋呢個開心果味嘅。補充翻今日嘅價錢啦，我哋今日咧係3600yen一個人啊，即係圍籠港幣咧就180蚊嘅。嗱，呢一間鋪咧俾人感覺咧就好高尚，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咁食到咁狼死啊，唔使話大食比賽，慢慢優雅地咁食嘅。嗱，我手上呢一塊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心形嘅士多啤梨嘅蛋糕啦，咁啊試下咩味先。佢咧係有少少慕斯嘅感覺嘅，裡面有幾層夾心嘅。酸酸甜甜啊，非常之易入口嘅。如果按照呢一個甜度嘅話，我食10件都得啊！我既然偷食咗嗰個麵包啦，唔爭再食埋嗰少少佢啦。嗱，個廚師真係好重手啊，落咗好多糖落去啊，都食到啲提子味嘅，好香提子味啊！跟住咧就試呢一個呢度嘅招牌蛋糕啊 ，Opera 嘅，呢度咧有塊金箔嘅喎，上面嗰塊咧就係硬嘅朱古力嚟嘅，好濃厚嘅朱古力味。下面嘅蛋糕咧就係咖啡味非常之重啊，跟住咧下面有一層 cream 嘅。呢一個蛋糕咧係偏甜一啲嘅噃。跟住咧就食呢個啦，比較傳統啲嘅 short cake 啦，上面就係個士多啤梨同埋一粒藍莓嘅。咁咧佢個樣咧就好似唔係淨係得蛋糕咁簡單喎，下面就好似仲有啲呢啲好似係類似啲 cream 啫喱咁嘅嘢狀嘅嘢嚟嘅喎。
試下咩味先。比普通嘅 shortcake 就甜咗少少咯，我覺得，但係好重士多啤梨味啊！佢就嗰啲士多啤梨醬啊，擺咗喺下邊嗰度啊，呢個士多啤梨都幾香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試麥卡朗咯喎，呢度個麥卡朗啊都好出名㗎，喺香港啊都要買成25蚊一粒㗎，個皮好脆啊，不過咧我都係甜咗啲嘅呢個，跟住試下呢個焦糖味啦。我反而覺得呢個焦糖味好食啲啊，因為有少少苦苦地啊，就唔會覺得咁死甜喎。跟住有試呢個芒貝冷啦，咁頭先見到我出邊咧擺得好得意喎，一個金字塔咁嘅樣嘅喎，咁我見到咁得意就拎咗嚟食啦。睇下先，呢啲栗子蓉啦，佢係好似乾咗咁嘅喎，下面有塊海綿蛋糕佔住個底嘅，冇生炸嗰啲咁好食。但個形狀就好可愛啦，係金字塔形狀喎，未見過。係啊，佢外層咧唔知係咪烤過嚟嘅咧，好硬嘅喎，同生炸嗰啲就爭好遠啦。生炸啲腍嘅，呢個就好鞏固啊，所以佢呢個金字塔咁樣唔會冧。中間咧有啲 cream 嘅 ，cream 裏邊仲有啲 nuts 喺裏邊嘅喎，啲 nuts 嘅碎喺裏邊啊，幾有口感啊！佢嘅蛋糕咧出邊有一層膠紙，我覺得呢一個膠膜好難搣出嚟啊，好考手勢啊！第二輪我攞咗呢個黑白配啦，而家仲用黑白大廚啊，係嘛？睇一睇呢個朱古力蛋糕，佢有好多層嘅喎。嗱，上面咧有層朱古力粉嘅，跟住有層白色嘅 cream， 跟住咧有呢個朱古力慕斯啦，跟住有朱古力海綿蛋糕，跟住有層厚啲嘅白色嘅 cream， 跟住有海綿蛋糕，下面又係慕斯，咁下面再最下面有個底嘅，哇，好有心機啊，整到〜呢個口感非常之豐富啊！跟住又記咗一個鋪飛限定嘅 cake 啦，呢個咧就疑似係慕斯蛋糕喎，佢冇名寫到嘅，唔知咩嚟嘅。咁但係咧中間有夾心啦，有幾層夾心喺度嘅。頭先啊，佢散咗你已經，你底層嗰啲係一啲朱古力碎啦，咁樣上面有啲係慕斯嚟嘅，一啲 cream 嚟嘅，但呢度爛晒添。朱古力慕斯蛋糕啊，配嗰啲朱古力嘅脆脆喺底嗰度，應該係啲榛子嚟㗎，好似食緊嗰個金沙朱古力咁樣啊！哇，咁正！係啊，跟住嚟食呢個白色嘅忌廉蛋糕啦，睇個樣非常之純潔啊，係嘛？純白色嘅嗰啲 cream， 下面咧就有海綿蛋糕，呢個構造係比較簡單啲嘅喎，上面咧有個塊白朱古力嘅帽啦，裡面係咩都冇嘅喎，啊！依然都係咁純潔啊！佢底部咧有一塊威化餅嘅，味道啊偏淡啦，啊，同埋食到好濃嘅牛奶味啊！跟住我拎咗個好細嘅麥卡龍啦，好細嘅手指公咁大啊！呢粒麥卡龍同你件衫差唔多顏色嘅，係啊，又細又可愛啊！好鬆軟啊！咩味啊？食唔出咩味喎？我可唔可以補充翻啊？頭先你食嗰個朱古力蛋糕我都攞咗嚟食啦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喎。下面嗰層蛋糕有少少鹹鹹地嘅喎。頭先嗰個金字塔形嘅栗子蛋糕啊，呢個咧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比較漏啲嘅，有少少太油膩嘅感覺啊。但係咧栗子味都好重。呢一種茶格啊，我都好少見啊，因為而家好少咖啡店會呢一種茶格，因為通常你用茶葉唔用茶包咧，先會有呢一種茶格噶嘛。我都係嗰個手感拎起上嚟咧，就有種好高貴嘅感覺啊。果然係貴婦啊！係啦，依家香港唔知邊啲咖啡店仲有呢啲茶格咧啊！觀眾朋友如果知嘅，記得話留話俾我哋知啦。跟住第三輪咧，我拎咗呢個檸檬蛋糕喎。佢幾得意喎，上面有隻蜜蜂仔嘅喎，仲有粒藍莓嚟嘅。嗰粒蜜蜂仔超可愛嘅。係啊，得意啊！嗱，個檸檬蛋糕咧就比較實淨啲嘅，唔係好腍啊，一跟落咧就已經散咗啦已經。
幾香檸檬味喎。佢上面嗰層咧係一啲蜂蜜嚟嘅，跟住佢裏邊咧有啲檸檬碎咁喺裏邊嘅蛋糕裏邊嘅。我最中意呢個甲蟲仔嘅，好可愛嘅。試下咩味先？食得咁樣個甲蟲仔，朱古力嚟嘅應該係。哇！好硬嘅朱古力嚟嘅。呢個都係鋪飛限定版嚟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佢擺限定版嗰欄嗰度。即係總共有2款係鋪飛限定版，係非賣品嚟嘅喎。係啊，所有蛋糕已經食晒啦，咁我哋係時候叫雪糕啦。嗱，雪糕就嚟咗啦，個 size 比我想象中細嘅。我就叫咗呢個朱古力嚟嘅，跟住呢個就係咖啡味，好細粒嘅啫。我嗌咗呢個抹茶味嘅雪糕同埋紅莓味嘅雪巴啦。嗱，佢嘅 size 好細粒嘅啫，啱啱好就係一茶匙，一啖就食晒啦。我覺得呢個幾好喎，食完可以再嗌啊嘛，唔使嘥嘢啊。好正常嘅普通嘅朱古力味咯，我覺得係。反而頭先嗰個蛋糕個朱古力味更加重啦。雪巴咧，紅莓雪巴咧，我就略甜咗少少啊，但係反而嗰個抹茶雪糕啊幾好食喎，幾濃厚嘅。佢呢度咧，雖然而家見到仲有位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冇預訂到食 buffet咧，佢都唔會俾你食 buffet嘅，都係淨係俾你入嚟散買嘅啫。最尾講翻少少評語啦，我覺得咧呢度嘅蛋糕咧就同日式嘅有少少唔同嘅喎，佢咧就比較結實啦、實淨啲啦，同埋甜過日式嗰啲蛋糕咁樣嘅。日式嗰啲就好鬆軟又好腍嘅，咁係咪正宗法國咧？我就唔清楚啦。size 咧係比較細件啲嘅，佢易入口。我講翻少少性價比啦，我今日一食就8件餅啦，2件麥卡龍啦，同埋2粒雪糕嘅，跟住飲咗2杯紅茶嘅，咁所以咧你係唔需要擔心咧係會換唔到本咯，因為一件蛋糕喺度賣成700英，800英左右噶啦，咁你食6件嘅話咧已經係回本噶啦。觀眾朋友中意我哋今日嘅分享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埋單咧。但係頭先埋單俾完錢咧，先知道啊，原來咧仲有麥卡龍送嘅喎，一人1袋啊！哇，真係又食又叻啊，非常之滿足啊！至於裏面係咩麥卡龍咧，陣間翻到屋企先拆開俾大家睇啦。